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瓜，我终于有时间可以整第二集啦。咁喺呢段时间咧，其实我重睇咗《Black Sun》差唔多两次啦。咁我得出嚟嘅结论咧，就系其实六至十集嘅剧情嚟讲咧，系好平铺直叙啊，系好浅白嘅，又或者一啲谜题啊，佢系冇收到尾啦。所以咧，我都相信啊，今次第二集嘅呢条片咧，唔会有第一集系咁好睇啊。首先咧，要帮大家将个期望值一嘢拉到落谷底啊。咁我唔怕俾人屌啦。另外啊，再卖多个小广告先。前排咧，我就去咗一个《Black Sun》嘅道具展啊，入面可以睇到呢个1:1嘅创世王啦。喂，真系非常之震撼啊！如果大家未睇呢条片嘅话，记得揿翻右上角嘅链接去睇。好啦，废话唔讲咁多啦。一开始咧，我哋见到三傻咧研究紧，喂，边个做创世王啊？咪唔嘅，你做咧？唔系、啊，你做好啲、啊。唔系、啊，力量唔够嘅。得啦，你哋唔好嘈啦。我做，喂，原来就咁揸住两粒糖拍喺度发光就叫做创世王。最尾咧，大家轮住试咧，根本冇一个有实力可以做到创世王啦。咁咧最尾咧，佢哋就捉个小葵过嚟咧，叫佢揸住两粒糖咧，唯独是小葵揸住先有反应。咁呢个位咧，俾我估咧就会话系创世王选择拣佢，而唔系你有实力或者你揸住粒糖嘅，你话想做啊做，唔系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嚟到影月嘅呢个送头大会啦，成班杂牌哥一嘢冲入去个总部度，除咗送头，我都谂唔到有啲咩更加好嘅形容词啊！你明知入面班友有刀有枪嘅，你班人又软淋淋，俾人肥几下瓜老陈，仲要成个计划咧个 planning 真系精神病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呢度入去，跟住咧落去个地下室度救晒啲人出嚟，然后就行翻出嚟，好耶！呢个位我睇到劲头痛，佢真系完全将所有角色嘅智力咧一嘢拖落地底啊！喂，点解有反恐嘅？喂，哥记，你喺日本首相洞嘢度放炸弹啊？唔出反恐出咩啊？出个麦当劳叔叔帮你搞生日会好冇 ？OK， 跟住就嚟到 Black Sun 对战三叶松阿叔。原作 TV 怪人形态初登场于第36集，同原作一样都是用念力攻击嘅，但系唔同嘅地方系咧，原作比较似系肥啲电出去啊，虽然话就话系念力攻击啦，但系比较觉得似真系肥啲电出去咯。而喺 Black Sun 入面咧，可以见到啊，我比较觉得佢似打紧功夫嗰啲多啲。哇，打咗一阵之后咧，嚟个心情对话，因为三叶松阿叔系唔食呢个天堂啫喱啊嘛，咁啊唔会长生不老啦。对比另外两位三神官个外表咧，就好明显啦。其实睇落佢都系有嗰种和平主义噶啦，有得食有得住咪得啦。跟住咧就嚟到一个超级满场位啊！哇，我真系我唔想再睇到呢只企鹅啦。我已经唔知道听咗几多次佢喺度嗌嘅声，呢、這个声嘅冇任何演技可言嘅，就系喺度。咁样嗌咯，即系我又睇唔出你嬲，我又睇唔出你系想动手啊，你乜都冇啊，就系、是。我瓜，我睇到一半，我就 send 俾个 friend 问，喂，佢几时死啊？佢系咪会死啊？跟住个 friend 话佢系 MVP， 打赢埋 Black Sun 变埋创世王，我心谂你唔好捻鸠我啦。再之后咧就嚟到影月同翼龙靓姐决斗啦。原作 TV 版怪人形态初登场于第36集，喺原版度咧有一个好有趣嘅设定，佢嘅右眼可以见到未来，左眼可以见到过去，拥有预言嘅能力。咁但系喺 Black Sun 入面咧就冇咗呢个设定。突然间咧，影月咧就用念力捉起咗翼龙靓姐。根据翼龙姐讲咧，就话呢个系同创世王一样嘅力量。咁但系以我睇咧，我觉得你同三叶松阿叔嗰个能力一样嘅啫。你睇下只手连个特效好似，分分钟系同一嚿嚟嘅。咁呢个位肯定有人会问：喂，点解影月会有创世王嘅力量噶？我都唔知。认真呢个位真系冇头绪，原版 TV 入面都可以话佢系高高高啲靓啊，识得用呢啲咁嘅念力技能都唔奇啊。喂，但系呢度其实完全冇拉楞，主要系敌对嚟嘅，呢个我真系谂唔到点样帮佢斗。有冇观众系估到啊？可以留言话俾我听啊。不过都不外乎又系话 Kingston 俾能力佢啦，都系。好啦，与此同时咧 ，Black Sun 就决战呢个创世王啦，一手就掹咗个大波波出嚟啊！创世王呢边都唔执输啊，一手劈落去咧 ，Black Sun 嘅左脚咁啊冇咗啦。而呢度咧系致敬翻自己啊，50年前。都是被创世王啊碾断佢只左脚嘅，跟住嚟听呢个首相嘅演说啦，就将所有怪人嘅历史啊、咩科学家、咩地下实验研究啊，依样嗰样嘅全部讲晒俾你听啦。其中咧就讲到啊，月卡呢其实系卧底嚟嘅，就系过去咧呃勾佢哋两粒糖，跟住再拎翻去俾首相嘅。但系呢个位咧，我自己觉得始终啊，你睇唔到佢拎住两粒糖俾首相啦，又或者佢成个计划好似都冇啊亲口讲出嚟，所以咧第一次睇嘅时候我都怀疑紧呢个系真定假。咁如果系真嘅话，即系用美人计啊，呃鸠两条傻仔落搭啦。再之后啊，哇，嚟到全剧最好睇嘅部分啦，企鹅仔死啦，呜呜，哇，打啊打啦，好啊，起势打啊，往四垒打，打打
完之后咧，仲将嗰条丝啊吊咗喺嗰个画梁嗰度，跟住企鹅老豆咧发现到之后好嬲啦，谂住过去报仇啊！冲啊！都未冲到咧，有人截佢胡啊！原来啊，影月啊得知自己呢个送头大会啊，真系送头啊！成 team 人啊，啲死正种啊，得翻两三个，仲要因为咧熬底唔敢入去，所以先执得翻条命。呢一刻咧，佢已经觉得同人类啊系冇办法和平共存啊！既然和平唔得，咁啊用暴力啦！然后影月突然间自私咁搞多一场送头大会，诶唔好意思，原来唔系送头大会，原来系收靓大会啊！即系黐线，隔篱企嗰啲靓咧，俾人讲几句就转态，真系墙头草嚟。跟住咧就可以睇一个清楚啲嘅影月变身过程啦。好明显啊，佢系同呢个光太郎咧成一个对比嘅，一个向左边啊，一个向右边，一个用左手，一个就用右手。呢时候翼龙靓姐一嘢捅咗落去三二重阿叔度咯，哇咁啊死咗啦！跟住咧本香猛都话想做影月条靓，但系影月唔收佢，本香猛死死地去揾翻首相啦，话喂首相，佢哋半边啊，跟住仲俾首相打翻转头，喂你搞掂打嘢佢啦，黐线！佢俾首相咁样打完之后咧，都仲继续做佢条靓，跟住走去揾小葵攞翻粒 Kingston， 真系黐线嘅。我想讲真系唔系因为佢有之后发生嘅事咧，其实佢到依一刻啊，佢嘅人设已经系崩晒，系真系纯粹一个扯线公仔啊，交代剧情用嘅 NPC 嚟嘅啫。跟住咧就嚟到影月同 Black 新决斗，因为咧可以见到咧 Black 新因为啊只左脚断咗，所以咧要坐轮椅。咁而根据翻官网嘅资料咧，依架轮椅就叫做 Battle Hopper。当 Black 新想变身嘅时候，影月冲过去一手捉住佢，会俾你变身。真系变唔到，最尾 Black 山系打输噶，真系死埋。跟住就由鲸鱼怪人咧，将佢嘅遗体咧带走。呢位咧对应翻 TV 版第47集同48集。喺47集嘅时候咧，就系影月亲手将 Black 杀死嘅嗰集；而第48集咧，就系鲸鱼怪人喺个海入面揾翻 Black 嘅遗体，再将佢复活啦，又或者系医翻好佢啦。当时咧都系一样啊，淋咗一啲不明所以嘅汁液咧喺上面就复活到啦。好啦，翻去咧，主角群咧就过嚟睇下 Black 新复活未啦。虽然话就话复活啦，但因为而家个体质太虚弱，要食天堂啫喱啊补补身先得。咦，一幕咧就系对应。同时咧，女主角喺佢嘅心口上面就画咗呢个 Black。新嘅 logo 啦，我呢个 logo 虽然话好似样，但系始终佢有嗰啲墨水嘅感觉咧，所以应该叫翻佢 Black 新嘅 logo 好啲啊。嘅时候咧，女主角翻咗去嗰架巴士度，打开个 Zoom 啊，就走去参加啲唔知咩全国会议，慌死人哋唔知道你喺度咁。咁咧就将所有咧日本政府嘅黑幕啊，就爆晒出嚟，公诸于世，连所有嗰啲咩图片啊、文件啊、片啊嗰啲都摆晒出嚟。喂，咁人哋梗系唔系傻仔啦，即刻过嚟怼冧你啦！呢个时候我哋嘅本香猛唔知黐咗边条筋，走去保护小葵啊，算是一个熟罪，他终于觉醒了，终于知道自己是被人当扯线公仔来用，真是黐线，到到现在才知道，其实都真是唉，不知道怎么说。最后呢也都是送了条命给人的，是没错的，这个位置我认同是挺感人的。但问题你的角色铺排呢，可以说是太迟太慢了，他转态的速度呢真是快得滞。另一边双影月捉个剑齿虎矮仔出嚟祭旗啦，一人一刀啊捅死佢。剑齿虎怪人初登场于 TV 版第36集，拎住两把好似牙齿咁嘅剑作为主要嘅武器，喺原作入面亦都系三神官其中之一。而呢个位佢俾人背刺咧，令我联想起 TV 版第46集嘅时候，佢认为呢个鲸鱼怪人系叛徒啦，背叛呢个 Gorugomu， 然后亲手背刺落去鲸鱼怪人嗰度，再谂住咧可以一夜插埋落去咧，一次个串烧两件。咁而家啊调转啦，佢俾人插翻转头俾。俾人话系半途，好啦，嚟到最尾一集啦，一开头嗰个 OP 啊，唔使讲啦，系咪先？我其实第一日咧，我俾人剧透咗啊，嗰一刻啊，我仲以为呢个系啲 fans make 作品啦，我仲心谂你点解喺剧中揾到咁大段揸电单车画面啊？跟住原来系官方喎，我完全估唔到佢竟然揾翻原曲出嚟，仲要系由仓田智夫呃钱佬唱喎，哇，真系估唔到。好啦，跟住 Black 山啊，单身匹马去同影月借抽啦，咁喺度我哋可以见到咧，影月嘅战斗力啊，应该系高过 Black 山嘅，但系。都只是高啲咁多咁啦，而一下拉打 kick 咧，佢只手摆喺条腰带上面，好似吸紧力量咁啦。其实就对应翻 TV 版咧，都系啊出拉打 kick 嘅时候咧，要摆只
手咧喺条腰带上面吸一吸嗰啲 Kingston 嘅力量，然后先再出拉达奇。到最尾咧，竟然系影月死咗。呢、这个时候咧 ，Black 神发现咧，苍西王个心脏啊仲跳紧，真系黐线！一手插落去咧，谂住了结佢生命啦，结果啊反而俾佢侵蚀翻转头啊，算系侵蚀啦，我自己觉得。呢、这个时候咧，女主角咧嚟到 Golugomu 嘅总部咧，谂住帮光太郎手啊。嗰日有一个已经俾人问十几万次嘅问题啊，点解小葵会有腰带？嗱、啊，戴多次个头盔啊，重新多次，呢、这个系我个人嘅解读，唔一定正确嘅，不起请拆。好啦，呢个位咧，因为好多人都讲啊，会唔会因为系有 Kingston 咧，所以先会有条腰带？咁但系咧，小葵系冇 Kingston 啊嘛，点解佢都会有腰带咧？嗱、啊，有两个可能性嘅，第一个咧就系、是、有人话，会唔会因为小葵同 Kingston 有共鸣，即系早几集发生嘅时候，将嗰两粒糖拍埋一齐嘅嗰下啦，然后就吸收到啲能量，可以生成一条腰带出嚟？呢、这个讲法都有道理嘅，都 OK 嘅。但系咧，我反而偏向咧，怪人只要嗰个愤怒值咧，到某一个高度啊，就会自动产生一条腰带，即系简单啲，你当系暴走嗰艇咧。嗱，点解会咁讲咧？可以留意翻第一次光太郎变身嘅时候，应该亦都系成个世界观入面咧 ，Black 身第一次变身嘅，因为可以见到佢变身嘅时候咧，三神官嗰边感受到嘅嗰种力量咧，佢哋系好诧异嘅。所以咧，我推算咧，应该从来 Black 身系冇试过变身做嗰个觉醒形态，即可以叫做觉醒啦吓。咁而嗰度个故事就讲到小葵啱啱俾人变咗做怪人，而光太郎咧系感到十分愤怒嘅，所以我会认为咧呢个系其中一个驱使佢会进化啦，又或者觉醒嘅一个原因。而第二次咧就系影月完咗呢个送头大会之后，发现企鹅仔都俾人杀埋，所有自己嘅同伴无一幸免，唔系都有一个嘅，因而啊愤怒直到某一个高位咧，跟住就觉醒啦。所以我会话咧呢一样嘢咧应该系所有怪人通用嘅，只不过咧佢到唔到到嗰个愤怒嘅高位，咁但系真系要继续深究落去咧，我谂真系要等官方会几时解读翻呢 part 剧情啦。然后咧，小葵一路打一路杀啊，就杀到入去咧创世王嗰个房，发现咗我哋 Black 神已经成为咗创世王，更加可以睇得出啊 ，Black 神系控制唔到自己嘅，好似俾人操控咁。所以点解啱啱我会话咧 ，Black 神系俾创世王侵蚀咗？最尾小葵用一把断咗撒旦之剑，同埋之前第三集光太郎亲手教小葵嘅一个防身术咧，用翻我自己度啊，一嘢捅咗落去，就了结咗光太郎嘅生命。当大家以为啊，所有人都死晒啦，连埋日本首相都已经死埋咯，咁系咪就代表呢个战争已经完结啦？并不是，原来翼龙靓姐系冇死到噶，佢仲联同埋首相条靓一齐谋咗首相个位，跟之后咧就嚟到一派非常之不明所以嘅剧情啊，系我都唔知点样解释啦，黐线嘅。总言之咧，小葵咧就成立咗一个冇讲过名嘅组织啦，就挂住一个 Black 身图案嘅旗帜啦，都系一啲反政府组织啦，相信唔会系义工团体啦，系咪先整炸弹？咁样仲要咧啲靓全部都系啲细路仔啊，或者系啲孤儿啦，我相信。嗱，我会话咧呢 part 其实佢就想对应翻咧呢个战争系冇完结啦。咁亦都对应个故事咧，其实由头到尾啊，就算佢话五十年前咧同五十年后，都依然系咧呢个人类同怪人咧嘅战争系继续持续落去嘅。同埋咧，根据五十年前月卡呢画嘅呢个符号嗰阵咧，佢都系话啦，战争系唔会完结嘅。咁其实咧，我相信佢呢个位系想整翻一个首尾呼应，对应翻呢个符号嘅象征意义啦。咁但系咧个结尾如果咁样收咧，我觉得系其实系可以话烂尾嘅，绝对冇错嘅。即系有人话呢套嘢烂尾系啱嘅，我认同嘅。咁但系咧，依度根據翻早少少嗰個細路女拎住嘅嗰張牌咧，跟住類似共建和諧社會啦，但系咧佢對面嗰班人咧，企住喺度示威咧，就講話叫啲外國人躝出日本啊，又話拒絕移民政策啦嗰啲，即係喺日本咧，依啲議題咧都係拗足十鳩幾年嘅，唔會完結咁啊，同呢個故事一模一樣，長仗係唔會打完嘅，無限咁打落去。相信導演編劇咧都係想帶出呢個道理啦。好啦，哇，終於講完啦，點講都好啦，每一套作品咧都有好有唔好，咁只要依一套作品咧，我睇完我係會用時間去思考啦、分析啦，入面嘅剧情又好，入面带出嘅道理啊、世界观啊，任何嘢系会值得你去思考、值得你谂嘅话咧，我都会觉得系一个好好嘅作品嚟嘅。咁至少好过任何嘢，你睇完你就明，笑完就算啦。好啦，最后嚟个好老土嘅评分环节啦。如果以十分为满分啦，我会俾呢套嘢8.0分啦。首先咧，一分咧系扣落呢个企鹅嘅演技太卵差。跟住再扣多一分咧，系去到后面个剧情啊太急促啊太赶啊！如果俾多一集或者两集佢咧，个剧情去到后半冇咁 rush 嘅，其余咧其实都冇咩不满嘅地方噶啦。好，今日呢条片系咁多啦，未订阅记得订阅，未俾 like 记得俾 like， 我哋卡翻我哋下条片啦，有缘再见，拜拜。
作 TV 初，原作前呢、这个时候咧，女主角入到嚟告撩哥妹嘅总部，谂住帮江太郎手。江太郎啊，呢、这个时候咧，告撩屌小葵啱啱俾人哋变咗做改造人啊嘛，喂，屌唔系改造人，屌怪人，